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國潮 channel。咁我哋嘅呢個盤點雙重優惠咧就已經開始咗啦。咁啊，去到嘅3月23號咧就已經係完結㗎啦。呢一個優惠，咁我哋即刻嚟睇下呢一個優惠包括咗幾多折先。咁啊，當中就係有7折優惠啦。再係呢一個我哋嘅會員嘅話咧，可以用10倍嘅積分使用，每5000分咧就減500蚊嘅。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低至4折嘅優惠，咁就係現有嘅會員最多咧就可以用5000分再減500蚊。咁啊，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咁如果大家手頭上仲有呢一個 coupon 嘅話咧，咁就真係唔好錯過啦，因為佢呢個 coupon 咧嘅時間咧就到2025年3月31號，咁就完㗎啦。咁大嗱嗱一張 coupon 如果係過咗期嘅話咧，咁啊非常之唔抵噶嘛。咁啊，除咗呢啲咁嘅叫做優惠同大家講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嘅牌子咧其實就不分先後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嚟講下呢一個 CB Z。咁 CB Z 咧其實當中都有幾個唔同嘅款嘅，咁就係有啲 skeleton 啦，有啲就係雙擺輪嘅自動手錶。咁而呢一啲款咧，都係我哋嘅今次呢一個盤點雙重優惠裏邊。咁除咗呢個，我哋仲有啲 Ingersoll 嘅機械錶啦，或者係啲石英錶。咁而石英錶咧都有啲大數字嘅，咁而機械錶咧就有啲男女裝都適合戴嘅。咁我哋都可以嚟翻如畫國貨呢邊咧去睇翻有啲唔同款嘅手錶。咁除咗呢一樣之外，仲有其他品牌咧，就係包括咗 EVOS 嘅潛水手錶啦，同埋呢一個 Deep Blue 嘅鋼帶潛水手錶嘅。咁呢一啲款咧，主要就因為嗰個款式太多嘅關係啊，咁就唔可以一一咁去 show 晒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咁除咗呢啲之外，我哋仲有嘅就係呢個 Merkle 梵志嘅一啲計時碼錶。咁佢嘅 size 咧，就大概都係40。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啲皮帶或者啲鋼帶嘅話咧，不妨嚟翻我哋嘅如畫國貨呢邊咧，就去揀翻自己心水嘅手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除咗講呢一啲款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啲少少嘅呢一個女裝咧，我哋就擺咗喺呢一邊嘅。咁因為都係個地方關係啦，所以我哋就暫時揀咗幾個款出嚟。咁就係呢一個 Midsela 嘅一啲女裝款啦。咁而呢一啲款咧就會比較細啲嘅，咁戴上手嘅時候，啲女士咧就好似當一啲飾物咁戴都冇問題。咁而去到有啲Boda 嘅潛水款啦，亦都有啲 classic 嘅，好似譬如話呢一啲款啦，或者係呢一個隕石面嘅呢一種潛水錶咧，我哋都有。咁另外一種啦，就係哇，我想要啲粗獷啲嘅喎，型啲嘅喎，咁我哋都有呢一啲款。咁而呢啲咧就係比較型啲、粗獷啲同埋潛水嘅手錶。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我哋都仲有啲陀飛輪，而家係做緊呢一個 promotion 嘅。咁就係呢一個 Daumia 嘅陀飛輪啦，有幾個唔同嘅顏色揀。咁啊原價咧其實就16000幾，但係如果你用晒所有嘅優惠嘅話咧，呢一隻手錶你帶翻屋企咧，大概都係5000零蚊咧，就已經可以帶佢翻屋企噶啦。好似譬如話我而家手攞緊呢一隻咁啦，就係6點位置嘅偏心陀飛輪，咁佢亦都係呢一個手動上鏈嘅，咁大家都可以過嚟呢邊咧試戴下、玩下或者係了解下嘅。好啦，咁啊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同埋啲款式太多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喺電視裏邊或者喺手機裏邊咧就未必睇得晒㗎啦。咁啊即時嚟翻我哋嘅佐敦如畫國貨嘅中華國錶裏邊啦，就詢問翻或者係了解更多關於今次嘅呢一個 promotion。咁個日子咧就去到3月嘅23號就完結啦。咁再提多一次，呢一張500蚊嘅 coupon咧就去到3月31號嘅。好，咁啊即時嚟翻我哋嘅佐敦如畫國貨呢邊嘅國潮咧，就了解更多嘅資訊，甚至乎係試戴下我哋嘅所有牌子嘅手錶。好啦，咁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啦，拜。